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問經所答。我係 Matina， 福音系列第11節。教會傷過我，神係咪都一樣呢？今節我哋直入一個超多人心入邊曾經 whisper 過嘅問題。唔知你試過未呢？返教會返到想辭職。神唔等於制度人事部。有時返教會好似誤入咗一間嚴厲嘅公司，着衫要審批，講嘢要小心，生活要報告，連 IG caption 都可能有人 comment。我哋心諗，我以為我返嚟揾平安，點解搞到好似返學兼返工？但我哋要分清楚一件事，教會係等於神嘅家，但唔代表每一個家人都識得去愛人。詩篇55章12到14節裏邊講，原來不是仇敵辱罵我，原是與我平等、與我作伴、與我知己的朋友。傷得最深，有時真係嚟自最想攬我哋嗰班人。神唔係嗰個人，佢從來都冇叫我哋死撐住扮冇事，佢係想我哋真心流淚，然後俾佢攬返住。神唔會傷我哋，但有人用神嘅名傷過我哋。信徒唔係 finish product， 係翻新。教會唔係 showroom， 係裝修緊嘅工地，入邊有唔少人主日 version 超 fit， 平日現實呢就仲係砌緊磚。我有個朋友，佢個細佬超虔誠嘅基督徒，返教會早過敬拜開始，禱告聲大過音響，捐錢捐到收據用 A4 紙文件夾嚟夾住。但佢阿媽曾經好無奈咁講過，佢喺教會就係天使，佢喺屋企呢就變幻影咯，唔探病，唔煮飯，唔講嘢，成日只係話我要服侍緊神。有時真係令人諗緊，神啊，你係咪 approve 咗佢㗎？以西結書34章16節裏邊講，失喪的我必尋找，被趕的我必領回，受傷的我必纏裹，有病的我必扶持。神唔係叫我哋扮叻，佢係邀請我哋真誠活出愛。神見我哋心入邊嘅委屈，唔會話我哋嬲得錯，只係溫柔咁講，你係我嘅寶貝，我想醫好你。有時我哋唔只係受傷者，可能有時曾經不經意咁成為咗令人氣憤嗰個，但神冇放棄過我哋。佢係想醫好我哋，改變我哋，讓我哋成為帶出愛嘅人。耶穌唔係 gatekeeper， 佢係開門嗰位。有啲人話我信耶穌，但我唔信教會咯，冇問題嘅。耶穌都試過俾人誤解，宗教領袖迫害佢，係理解你嘅。馬太福音11章28節裏邊講，凡勞苦擔重擔的人可以到我這裏來，我使你得安息。教會偶爾黑過出邊，精緻過出邊，但耶穌呢，永遠唔做 show， 只做我哋個僕者。佢從來唔叫我哋入會做義工，佢係只係叫我哋返嚟做佢最愛嘅人。今日反思，我哋有冇俾教會嘅人嚇親呢？而誤會咗神嘅樣呢？神冇錯，我哋只係太傷心，未分得清楚。神唔係我哋 IG 被留言批評嗰個人，佢係嗰個默默準備個心等我哋返屋企嗰個爸爸。挑戰你今日打開以西結書34章16節，同神講一樣，你喺教會裏邊曾經覺得委屈嘅事，睇佢點樣醫好你。福音唔係教會制度嘅邀請函，係天父張開手臂話你知，你值得被擁抱。願你今次唔止係被醫好，仲揾返愛嘅源頭。下一節預告，神俾你 meet and greeting 嘅 VIP ticket， 你仲企喺門口。系列大結局加彩蛋，千祈唔好錯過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我嘅問經所答，下條片見，拜。